唔好理各位傻仔啊！就係咁啊，大家好啊！咁呢次嚟到打呢個關呢，就係、我都唔知咩嚟啊！你算啦。嗰個咩莫卓咁嘅東東呢，咁我就打俾大家睇啦。而家隔離有條傻仔唔使理佢啊！輸硬㗎啦，可以講。好啊，睇下點。好啦，第一次拍片有啲緊張㗎。好啦，咁呢主要就要帶反重反鎖去逼啦。咁睇下有咩反重反鎖去逼㗎啦，我覺得。即係原來我個帳係冇勁嘢㗎，唉算啦。梗唔係啦，我而家已經再見。揀緊邊，我係揀緊隊友咯，好冇？你太蠢啦！反重反鎖去逼。睇呢個有冇先？求其啦，其實我唔知邊隻有邊隻冇嘅，呢個就係得反重嘅啫。呢隻有咩嚟㗎？又係得反重，我有反重反鎖去逼我。冇喎，我冇反重反鎖去逼嘅。反重反鎖去逼，求下你出現。算啦，我睇下呢個反重反鎖去逼。反鎖去逼捉心角殺手，唔抵呢隻。我要反鎖去逼呢隻啦，冇得揀，唯有揀我個朋友。所以我希望唔會好死啊！呢一關，如果唔係我條片拍唔成。Oh no！隔離嗰個傻仔喺度睇緊漫畫。差唔多輸嗰陣，你拎俾我玩慳啲啦。好啦，咁而家開始第一 round 啦。咁首先就要殺咗啲小怪先啦，啲小怪好痛噶。就係咁樣亂咁彈啲有情記就得噶。就係咁啦。冇好痛啊！咁多位。其實我帶咗啲廢嘢咯，好唔好？好啊，咁我就拆嗰隻不動明王個友情，炸死嗰隻怪。炸唔死喎竟然。咁你又唔緊要，唉，真係喺床上面拍片真係唔係幾好。搞掂咗隻大嘅嘢啦，而家慢慢喺度拆 CD 得。咁多位，我哋而家喺度拆 CD 就得㗎啦，不過唔好食咗個金心去。係就好似咁個罪能失敗就得㗎啦，唔好啊！得我啊，要晒嗰兩隻怪。得啦，兩個金心唔知喺度做乜。fuck！食咗個心添，大鑊啦呢次。好啦，咁唯有收埋佢哋啦。係啊，只要咁打就一定贏㗎，唔使理我隔離嗰位仁兄啊。點解啫？就係咁樣呢。嗰隻嘢嘅友情就 OK 啊。咁樣，盡量唔好打落個盾度啦，個盾擋晒，因為好似我咁做咗一個錯嘅決定。Oh shit！我以為係神嚟㗎，係喎，太陽神係神嚟㗎喎。我都係魔王殺手，我哋互相黑冇啊。OK， 慢慢打就得㗎啦，呢一關慢慢打，主要慢慢打得㗎啦，唔會輸啊，正常。如果係你蠢嘅話，你咪輸咯。我隔離嗰位人喺度跳，唔使理佢啊，橫掂你都見唔到佢個樣嘅又係。咁慢慢打成串血咁扣就 OK 啦。睇下佢啲攻擊力幾多。係我卡唔到，卡死咗隻小怪返嚟。咦？做咩喺度搞我啊？你走開啦，肥仔！肥仔1號咁樣喺度喐，唉，真係。太陽神，我都無奈咁樣帶呢隻，不過魔王殺手啊最緊要帶魔王殺手同埋反雙去逼。如果冇我咁勁嘅人呢，最好帶反雙去逼啊！好容易炸啲雙去逼，好容易炸鬼死打死你嘅話俾你聽。唔好做一個咁錯嘅決定啊！咁多位，又喺度射場，佢話不動明王就是神，冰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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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冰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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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冰，係慢慢炸佢得㗎啦。至於咧咩超速過關咧，其實唔使理嘅，唔會跌咁多蛋嘅啫。其實雖然只會跌多一粒咁樣，求其啦。以我依位靚仔仁兄，係咪先？咁多位靚仔，我就係其中一位靚仔。唔係真係發生。係啊，唔好傻啦！我隔離嗰位仁兄，反衝嚟啦！好啦，有 oh shit。